判亦都示意佢哋已經準備好啦。聽我發導師嚟，3、2、1，開始。好，都不厭其煩地咧，都同大家講一講佢哋之前嘅比賽啊。頭先嘅總決賽嘅賽果入邊咧，喺 Ivy 嘅神機妙算啊，係得到負20分嘅喎，頭先我哋有兩個犯規啦，而夢成真咧係有30分嘅。咁希望咧佢哋可以喺今日嘅3次嘅正式比賽入邊咧，可以吸取到教訓。而家頭先休息嘅時間咧，都已經可能改良過嗰啲機器啦，令到佢哋今次嘅成績可以更加好嘅。大家真係好緊張啊！雖然咧，我哋經常都講話目前咧可能會差少少，不過堅持到最後1秒鐘，呢個係體育精神。冇錯。冇錯。雖然冇獎金，我哋贏輸緊要過程裏邊你學到幾多，呢個係最緊要嘅學習過程嚟㗎嚇。咁最緊張嘅比賽正式開始啦！見到神經妙算咧，已經好快咁攞咗呢一個大拋都放咗個手夾箱先。夢成真亦都好快手啦，只係爭少少嘅。哎呀，乜嘢？點解？青馬大橋本身都真係嘅。之前已經有一次咧，就係心急得滯，裁判地示意已經入咗個賽區，所以已經攞咗一個犯規嘅。嗰個唔係科大嘅。有啦，之前都犯咗規。我想睇個咁細啊，嗰個點上去啊？因為神機妙算嘅心急咧，夢成真，又開始有機會可以去到。大家真係點多買來多謝咁樣。好緊張啊！好神機妙算再行多一次條啦。哇！但係嗰個點解唔上嘅？佢哋嗰個唔喐嘅？會唔會已經跌爛咗？記住，所有嘅工序都要睇到裁判示意先啊！如果唔係咁樣犯規就唔睇啦。兩隊都負100。係冇事㗎。